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你可以用1-2秒嘅時間嚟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咁我長毛就喺今集嗰度同大家講解一下點樣去做一個法式嘅羊架，即係點樣去 French cut 一個羊架啦。咁喺講解 French cut 嘅做法之前啦，咁我哋就會講一講兩把刀先嘅，因為呢兩把刀好重要。點解呢？因為冇咗兩把刀呢，其實你基本上係做唔到 French cut 咁滯噶啦。咁呢，第一把係咩呢？呢一把叫 bone knife。咁最主要用咩咧？用呢一把，我哋用嚟戒啦。因為呢一把刀通常我哋叫做 bone knife 咧，就用嚟起骨用嘅。咁可能劏雞啊、劏鴨啊、劏有骨嘅豬啊、羊啊、牛啊咁，我哋會用 bone knife 去將嚿肉同埋骨頭嗰度起咗佢嚟嘅。咁另外一把刀咧就叫做 paring knife 嘅。咁有把刀仔嚟嘅啫。咁有咩用咧？咁呢有把刀通常咧，我哋就會攞嚟去皮啦，即係例如啲生果啊，去下皮啊，切啲好細小嘅類橄欖、蘑菇啊呢啲。咁因為物件啊個 target 比較細啊，咁我哋唔能夠用好大把刀去切嘅，咁我哋就用呢把細嘅刀仔咁就去切一啲比較細小嘅嘢啦。咁呢把刀喺 French cut 裏邊用嚟做咩咧？就係將有啲肉啊黐住咗啲骨頭個側邊嘅，咁我哋要用咩刀仔去刮翻佢出嚟嘅。事不宜遲，咁我哋而家就嚟做 French cut 啦。咁首先你到啦，呢度啲骨係收埋晒嘅喺嚿肉裏邊嘅，咁露唔到出嚟。咁我哋第一件事咧就要將面頭呢一陣皮去咗先。因為如果你唔去咗呢陣皮咧，因為佢下邊仲有一嚿骨仔頂住咗啊，咁所以呢個咧我哋就去一去先。咁呢層皮就成功出咗嚟啦，而家。咁跟住就要去呢一嚿肩胛骨啦。出咗嚟啦，呢嚿骨已經。咁剩低呢嚿肉仔咧，其實可以解咗佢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會嚟處理呢一 part 啦，開始。咁我大概1寸至1寸半位呢個位，吉一吉落去，做一個記號先。要完全吉穿嘅，因為我哋要後邊嗰度要睇翻個記號咧，之後我哋畫翻一條直線，例如咁啦，見唔見？呢度有啲記號啦，咁我哋就喺呢度畫翻一條直線，界翻開。之後呢邊一樣都係喺條直線嗰度界翻。之後骨膜開一刀，開到係見到條骨嘅，每一條骨都要架刀。咁如果你想方便少少嘅，我哋都可以呢度直接刮落去嘅。跟住後邊啦，一樣。咁要確保每一支骨都係要乾淨嘅。咁如果仲爭少少，仲見到有少少骨膜嘅話咧，咁就可以刮埋佢，同埋一啲肉咯，刮乾淨。如果唔係煮嗰時咧，就會燶噶啦側邊。咁之後就到呢一條脊骨啦。呢一條脊骨我哋冇辦法可以開噶啦，唯有斬咗佢噶啦呢條脊骨。咁我哋咧要做嘅嘢就係骨同肉之間輕輕開翻一刀。之後我哋就要用大刀將呢條骨斬咗佢落嚟。咁就差唔多㗎啦。咁你去完嗰嚿骨之後咧，其實你就會方便翻你之後劏開佢噶啦。好，就係咁啦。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嘅食譜我哋會 post 喺 Facebook 專頁嗰度，有興趣嘅話，各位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你哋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